魚油落去呢個泡沫就我哋啲管道度嗰啲邋遢嘢，你一食落去咧，嗰個泡沫就會溶解晒，就佢就嚟溶解完啦嚇，佢就嚟溶解完啦，直播間嘅朋友仔。相當於沖走你條管道度嗰啲邋遢嘢噶啦。Nice。因為咧，而家呢個社會啊，好多人咧，好容易心某翳啊，或者係嗰個管道會塞嘅，好多人。咁我覺得咧，我呢個魚油已經係30年啦個廠，30年啦。咁做魚油咧已經係好成熟噶啦，做咗幾十年啦。而且我呢個魚油咧，佢嘅原材料咧係喺秘魯漁場嗰度攞翻嚟嘅小魚，佢係冇重金屬嘅。而且咧，佢每條船咧都有打碼嘅，進入嚟嘅魚料咧都有報關證嘅。咁我就係話，如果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連我哋嘅魚油入邊嘅嗰個乜嘢吓，魚油入邊嘅嗰個膠囊咧，都係用牦牛骨做嘅，食咗入去咧變成骨膠原嘅。所以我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哋想唔想咧？對我哋嘅管道咧通得好啲，想唔想？想嘅話，我不如我上咗佢啦。99蚊照翻5瓶俾你哋啦，你哋可以食2個半月。如果你話我而家30零歲嘅，上有老下有嫩嘅，有細佬哥嘅啊，唔想自己突然之間瓜釘嘅，你可以試試。我想20-30份俾你哋，每一個老人家都值得食嘅呢款魚油，因為我哋呢個係天然魚油嚟嘅，同咩地方嘅魚油唔一樣啊？同其他地方佢哋買嘅魚油呢，佢哋係合成魚油。咁我哋呢個魚油呢，我哋可以直接講呢，可以調節血脂嘅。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我唔係同你講笑。我直接可以講嘅，人哋可唔可以講啊？人哋唔可以，但係我小圓可以，係咪？因為佢係保健食品，佢可以直接講調節血脂嘅。咁當你嘅血乜嘢脂咧出現問題嘅時候咧，你遲咗噶啦，我同你講。你睇唔睇得到啊？你睇唔睇得到啊？你越放得耐咧，你唔係放得耐，你食得耐咧，你就發現咧，我哋呢個魚油咧，佢係好晶瑩剔透嘅。然之後咧，我可以咧，嗱，我可以剪俾你睇睇我嘅魚油啦。唔係同你講笑啦，我剪開我嘅魚油俾你睇睇，我個鉸剪唔喺度啦，我剪開俾你睇睇我嘅魚油到底有幾好噶啦。嗱，我剪開佢，我哋個魚油都可以溶解噶，我哋呢個牦牛骨粉牦牛骨嗰個膠囊咧，我哋都可以低埋落去溶解噶。我話俾你知啊，嗱，我俾你睇睇我哋呢個魚油，擠咗落去個啫聲，佢等下咧佢就唔見晒噶啦。我同你講，唔使啦，用呢嚿。嗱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嗱，啫聲，佢啫聲佢就溶解，佢證明乜嘢啊？證明咧佢個 DHA 咧同埋 EPA 咧佢個含量咧佢真係好高嘅。因為我哋呢啲水咧就相當於我哋啲管道度嗰啲紅色嘢，然之後你食一個魚油落去咧，呢個泡沫就係我哋啲管道度嗰啲邋遢嘢，你一食落去咧，嗰個泡沫就會溶解晒，佢就嚟溶解完啦嚇，佢就嚟溶解完啦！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相當於沖走你條管道度嗰啲邋遢嘢噶啦。係啊，佢啲油咧我見唔到啊。個杯太大啦。乜嘢？個杯太大啦，可能你要擠多一粒落去先會轉。咁你擠多一粒落去，佢都就嚟溶晒啦。佢都就嚟溶晒啦。呢個你下咗2單點樣食啊？朝頭早2粒，晚上2粒。直播間嘅朋友仔。